哈利路亞，復活節快樂，係咪嚇親你啊嘛？點解係咁呢？復活節過咗未啊？梗係未過啦！你諗住5日放假啦嘛？50日嘅復活期。今年咧復活節咧好奇怪，平時咧一到大時大節咧，我總會咧嗰啲 WhatsApp 一起身咧就飛嚟飛去，咩聖誕快樂、新年進步、恭喜發財啊嗰啲飛嚟飛去啦，甚至咧生日咧嗰啲生日快樂咧都會飛嚟飛去啦。但係咧今年4月5號復活節，可能大家前幾日都好忙啊，去咗旅行啊，乜都好啦嚇，甚至到我起身之後上咗巴士之後，一句復活節快樂都收唔到。我唔知道你係咪咁啊？跟住我就心裏頭覺得，哎呀唔係幾好啦。平時我又懶又被動噶嘛，覆都唔係好想覆噶啦。咁跟住就於是咧，我就一路搭車一路喺度整嗰啲復活節嗰啲用 AI 整幅圖啊，跟住就 send 啲復活節快樂出嚟。因為復活節係教會裏頭一年最重要嘅日子嚟噶嘛。但係對於我哋嚟講，最重要係咩啊？有5日假啊嘛，係咪？耶穌受難，我去享受。耶穌喺十架流出寶血，我睇櫻花散落一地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我哋好多時候嘅情況。所以我想問你，你復活節快唔快樂呢？快樂係因為5日假快樂，定係因為耶穌復活快樂先？係咪咁講先？嗱，呢個大家諗清楚啦。所以咧就係因為4月5號大家冇發復活節快樂咧，我就準備咗今日嘅講道，讓我哋一齊去祈禱啊！上主，願你復活嘅大能係更新我哋、激勵我哋，願我口裏嘅言語，我哋每一個人心思意念都喺你面前蒙悅納。阿門。今日喺路加福音24章咧，以馬忤斯嘅道路上面咧，我好想介紹一個咧，同我哋一樣都係復活節去旅行嘅人啊，就係革流巴同埋另外一個門徒。聖經話咧，原本兩個門徒咧就係落山啦，跟住耶穌咧無啦啦咧就路人甲咁樣出現，就討論復活嘅事情，發生咩事啦？咁佢哋行咗幾遠啊？仲係聖經嗰度講25里路。即係幾遠啊？11公里，你哋咁熟聖經啊？果然教主日學嘅家豪啊！11公里要行幾耐先？嗱，通常一個人4公里1個鐘啦，係咪？4公里1個鐘咁，即係行3個鐘，但係落山喎，咁啊行得快少少啦，2個零3個鐘啦。咁啊喺呢2個零3個鐘裏頭，耶穌同埋革流巴同個門徒傾開偈啦。不過咧，耶穌個搭訕都幾廢下嘅。喂，你哋傾緊咩啊？係咪幾渣啊？係咪？因為佢哋下晝先出發咧，所以你會發現革流巴同個門徒咧嗰個嘅新聞都新鮮滾熱辣嘅喎。佢話：哇，你知唔知啊？今朝啊，我有2個靚女去咗個墳墓度，唔見咗佢嘅身體23節嗰度，就翻嚟同我哋講話：喂，佢個身體唔見咗啊，點算啊？跟住同時間，佢哋就係話天使顯現啊，話佢活咗啦，係咪真㗎？跟住之後佢話：唉，我哋都唔係好信啦，女人係咪？跟住就叫2個門徒都過去啦。過去有幾個人過去見到，真係好似嗰2個女人講喎，真係冇見到佢喎。呢個就係革流巴同埋門徒佢哋攞到最新嘅消息。你會發現最早期嘅門徒同我哋面對嘅處境都係好相似嘅。復活，我未信耶穌嘅時候。復活黐線啊！邊度會復活啊？死咗就死咗啦嚇！即係彼得同埋約翰都係咁嘅。喺約翰福音第20章嗰度，佢一見到個女人講嘅嘢，使徒以為是胡言啊，亂噏嘅，鬼信你啊！跟住咧，約翰福音20章8到9節咧就話，先到墳墓嗰個門徒咧又進去，佢哋就信啦。但係佢哋都唔明白耶穌要從死裏頭復活嘅意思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我又信。但我又唔明喎，即係同我哋差唔多啦。革流巴喺呢半日，大概朝早6點半天光啦嚇，我查過，到1、2點出發左右啦。你諗下，佢已經獲取到咁多信息，又去墳墓又翻嚟，即係證明革流巴同嗰個門徒咧，同其他人都係比較親密少少嘅，即係都係內圈子內嘅人啦嚇。咁我唔知道革流巴點解喺一個咁神奇嘅日子仲要落去以馬忤斯嗰度，但係如果你從呢個路加福音嗰度嘅第17節嗰度咧，見到佢哋嘅面上面咧係帶住愁容嘅，即係話
佢哋落山嘅時候都唔係好信，就算彼得、約翰啊嗰啲女人啊講，全部都唔信。我唔知道呢個係咪同我哋今日嘅生命好相似？特別係今日科學嘅年代，我哋乜嘢都係要用科學去解釋，係要乜嘢都要有個解釋嘅。連你撳錯咗個掣咧，都要 email 向老細解釋點解你撳錯咗個掣啊！咁我哋係咪真係咁勇於承認，有時上帝嘅工作係超出我哋理解咧？咁於是喺呢個時候，耶穌就開始慢慢向佢哋去解釋：喂，你做乜唔信啫？第25節話：唉，你哋呢啲無知嘅人，先知咪講晒咯，你哋信得太遲啦！基督咪就係要遭受呢啲苦難，然後進入佢嘅榮耀咯。於是佢就從摩西同埋眾先知就由頭講到尾，就解釋晒佢自己身上要發生嘅嘢。不過睇嚟呢，耶穌搭訕又麻麻地，解釋又麻麻地。聖經裏頭話嗰兩個門徒咧，雖然聽到聖經心裏頭火熱喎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信嘅。如果信佢晨早翻咗去啦，使乜到2晚5先翻去啫？係咪？今日我哋嘅信心係咪都係一樣？我哋嘅生命係咪都係充滿咗條條框框？我哋嘅理性、我哋嘅科學、我哋嘅專業，甚至我哋嘅信仰、我哋嘅聖經，都規範咗上帝嘅工作。我哋有冇用聖經或者用基督教去框住咗基督呢？上帝唔可以做超出聖經講嘅嘢咩？上帝唔可以做超出基督教會嘅教導咩？大部分時間佢當然係基於即係呢啲嘢，但係佢唔可以超出咩？所以對於格留巴同埋嗰個門徒嚟講，佢一路對上帝嘅理解、對基督嘅理解就係猶太教傳統嘅理解。佢從來冇諗過嗰啲嘅理解係可以牽連到耶穌基督嘅復活，牽連到即係呢個嘅基督嘅身份、佢嘅角色。佢如果佢未知真眼見過耶穌嘅復活，佢就算話耶穌係彌賽亞，佢都係聽下就算，佢都係用猶太教嘅框架嚟理解。所以今日我哋要提醒我哋係要認識基督，唔係淨係認識基督教。耶穌就係幫助格留巴同埋另外一個門徒由信教變成信主，復活嘅耶穌基督親自與呢兩個係未信嘅門徒同行。主耶穌親自向佢哋解釋信仰，向佢哋引證基督復活嘅意義。喺天主教會裏頭咧，佢哋都會叫復活期咧做另外一個名嘅，唔知你有冇聽過？冇聽過，叫做釋奧期，解釋奧秘嘅時期啊。透過復活節、復活期呢50日咧，佢向啲新受洗嘅信徒咧一路去解釋信仰，其實就係好似耶穌向啲門徒解釋嗰50日咁樣。耶穌就親自為呢啲人去張開佢嘅視野，解答佢哋嘅疑惑，亦都係以色列人嘅模式嚟㗎。以色列人嘅模式咧，就係一個問答嘅信仰嘅訓練 ，catechism 啊，亦都叫教理問答。教理問答咧就係你問一句，我答一句；你問一句，我答一句，就透過咧咁樣將信仰嘅問題咧一齊去分享，一齊去討論。就係因為呢樣嘢咧，我自己喺自己機構嗰度都開咗一個教理問答嘅電台節目，啲聽眾真係咩都敢問嘅。不過佢問嗰啲我通常都答唔到嘅。佢問亞當又唔知點樣啊，跟住問挪亞，跟住問嗰啲啟示錄嗰啲符號啊，其實全部都答唔到嘅問題啊。但係咧近期佢問咗一條問題咧，我都唔知點答。佢話教會有個老牧師，我好想佢落台，點樣讓佢體面嘅落台？咁啊，又有啲咁嘅嘢啊！但係有一個咧，就上個禮拜問嘅，就令到我都係同今日有啲關係，似格留巴，就係信基督同信基督教有咩分別咧？佢問我，其實呢個都係我嘅提醒，亦都係格留巴依家遇見呢個處境嘅提醒。我哋道理都知道，但係面對現實，我哋有啲時候就係另外一套啊！今日我哋喺教會裏頭聽到好多人，因為佢哋嘅信仰見證，因為教會弟兄姊妹嘅愛、關懷、喜樂去感動。但係我好少人
聽到話翻到嚟觀塘堂，我真係明白咗幾十年都唔明白嘅聖經道理啊！哇，每個禮拜我都喺聖經度有得着有成長，更加紮實啊信仰。好少聽呢啲嘅喎，或者好少聽觀塘堂嘅人挑機問：喂，你點信耶穌㗎？你信嗰啲？喂，呢啲聖經啱唔啱㗎？你解釋。好少嘅喎，最挑得機多係我啫喎嚇，通常都係。但係要留意，耶穌喺以馬忤斯嘅道路上面，就係解釋聖經，讓人心裏火熱啊！教會同世界唔一樣嘅地方，就係做到信仰嘅討論，做到聖經嘅研讀啊！每個機構都可以做扶貧，每個機構都可以探訪花園大廈，每個機構都可以做蛇齋餅糭，每個機構都可以做香薰班，每個機構都可以做愛筵大食會。但係只有認真嘅聖經問答、認真嘅聖經研讀，係教會要做嘅嘢。而當我哋研讀聖經嘅時候，係咪淨係流於感受嘅分享，定係真理紮實嘅栽培呢？我哋有冇因為讀聖經明白信仰嗰種嘅心裏頭火熱呢？所以第一個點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見主開竅啦。我哋需要讓到我哋嘅生命親自同基督去相遇，認識紮實嘅真理而革新，而興奮起嚟，心裏頭火熱，見主開竅。等我哋繼續翻去咧睇下呢個復活節嘅旅行啊！喺路加福音24章咧，格留巴同個門徒落到以馬忤斯嘅時候，天差唔多黑啦。嗱，大概古代天黑都係夜晚6點半啦。不過你知道古代咧唔一定有錢買油燈嘅，佢哋咧慳電嘅，同我哋一樣啊。所以日出而作，日入而咩啊？嗱係啦，就係5點零6點就食飯，跟住就瞓覺㗎啦嚇。咁所以耶穌咧喺佢哋強留底下，就同佢哋食餐飯啦。咁耶穌喺食飯嘅時候做咗4件事嘅，知唔知係邊4件事啊？30節，拿起、祝謝、擘開、分給，呢4個動作之後，耶穌就讓到佢哋眼睛打開咗，開眼啊，認出咗耶穌，跟住耶穌消失咗。拿起、祝謝、擘開、分給，係耶穌一個典型司餐嘅典型嘅動作啊！5餅2魚又係咁，最後晚餐又係咁。但係你要留意以馬忤斯呢個餐咧，同其他餐有咩分別？呢餐係一餐復活嘅聖餐啊，係復活嘅聖餐。我哋平時守嘅聖餐都係面臨基督面臨死亡嗰個逾越嘅餐，我哋喺聖餐紀念佢嘅死，直到佢再嚟嘅日子。但係呢餐係復活嘅聖餐。教會喺咁多年嘅禮儀裏頭咧，好少將呢個復活嘅聖餐擺喺聖餐傳統裏頭。但係呢個係耶穌最後一次喺世界上面舉行聖餐嘅時候，而呢個耶穌設立嘅神聖禮儀嘅動作，就讓到門徒眼睛打開咗，佢哋終於認出咗耶穌，而回顧翻半日嘅旅程，幾個鐘嘅旅程，發現自己心中火熱啊！呢個唔單止係見主開眼啊，而係見主開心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係啦，就係咁啦，你就係要咁啦。耶穌復活你都唔精神點算啊？當佢哋生命最灰心、最低谷嘅時候，佢哋聽到最匪夷所思嘅新聞嘅時候，佢哋竟然透過解讀真理而心裏火熱啊！佢哋就彼此話喺路上面，佢同我哋講嘢，為我哋解讀聖經嘅時候，唔係讓到我哋心裏頭火熱嘅咩？嗰種興奮、嗰種震撼、嗰種生命嘅轉化，就係哇，太驚喜啦！不過人生係犯賤嘅嚇，任何好玩、任何新奇嘅體驗咧，過咗一段時間都會失去新鮮感嘅。好玩嘅去旅行嘅去得多，咪又係咁。去迪士尼去得多，我之前1個月去一次咧，連佢啲步伐走位啊，啲燈光都記得晒啦啊！跟住就覺得開始好悶啊。所以我想問你，你返教會返咗幾多年啊？幾十年？
崇拜都係咁噶啦，係咪？係咪已經冇晒驚喜，得返生活嘅規律，得返責任，得返維持呢個群體，或者可能我同阿爸阿媽要飲茶，所以先返嚟咧？信仰嗰份嘅震撼，嗰份嘅驚喜，有冇隨住我哋信主嘅年月日越嚟越長而漸漸失去咗？如果你已經失去咗嗰份驚喜，要提醒自己係時候重拾啊！點解你當年要信耶穌？嗰個原因仲喺唔喺度啊？你係咪仲有新嘅刺激，讓你嘅信仰追求更加認真、更加紮實呢？或者係話你嘅信仰刺激係咪淨係得一時，定係佢一生影響緊你每時每刻啊？你有冇敞開自己，張開自己嘅眼睛，讓到自己信仰嘅歷程不斷有驚喜？讀聖經嘅時候有新嘅亮光。今日係劉姑娘嘅按立禮啊，一陣就要叫劉會嚟啦。雖然我冇得按立禮講道，但係借啲插兩句。喺呢幾年嘅佢嘅侍奉當中，有一個提醒咗我咧，就係要 try everything， 乜都試試佢啊。當然正當嘅事乜都試試佢啦嚇。呢個就係提醒緊我，可能有啲時候要主動去接觸呢份驚喜嘅體驗，亦都主動。例如你翻開聖經，你都要主動翻開噶嘛，唔係等人幫你揭噶嘛嚇。呢個亦都係我近年咧去學習。去學校基督嘅方法，好似打針咁，你打完針基礎針都要打針嗰啲咩加強劑啊，嗰啲咁嘅嘢噶嘛嚇，所以就讓到我發現咧喺教會裏頭，原來有好多侍奉可以係好奇怪嘅，係可以喺啲奇怪嘅侍奉當中見到上帝國度有幾咁宏大嘅。林崇智牧師前年派我去呢個馬來西亞寫篇論文，記唔記得叫咩名啊？我上次講過啊，約翰衛斯理與咩啊？唔記得啊，元宇宙啊嘛，大佬。咁都寫得出嘅係咪？咁啊，跟住喺呢個教會領袖裏頭，見到教會喺呢個社會上面擔當嘅角色，甚至喺教會裏頭，依家好多嘅風波，我哋點樣去回應？呢啲都係喺生命裏、喺信仰裏頭嘅刺激同埋強心針，讓我不斷反思究竟我自己信基督定係信基督教？呢個就係一個旅程嚟嘅。但係翻到去重點，刺激係短暫。如果個刺激只係激動到你短時間嘅更新，係冇乜用嘅。基督嘅復活嗰種嘅哇，係要刺激咗啲使徒一生人，刺激咗我哋呢度好多人嘅一生，而使徒係願意一生為主奔走，甚至死都願意。我哋自己呢？耶穌基督讓我哋嘅開心嗰種嘅興奮，願我哋承受幾多嘅代價？為咗福音，願唔願意放棄高薪厚職呢？要收嘅莊稼多，要作工嘅人少，從來都係噶啦。為咗福音，放棄家庭可唔可以呢？耶穌話：人若唔愛我勝過即係父母兄弟妻子兒女，就唔配跟從我。為咗福音都唔好講放棄生命啦，都難啲啊！放棄金錢啦。我講緊自己咋嚇？如果我犧牲得夠，教會唔會連赤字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要去反思呢個嘅旅程當中，我哋教會嘅名字叫做咩啊？循道咩啊？循道衛理，但係我哋千祈唔好因循，我哋只係遵循主道，捍衛真理，但係唔好因循。我哋要相信主一段時間嘅時候，我哋總會向下沉，總會有跌倒嘅時刻，總會有軟弱嘅時刻。但係要記住，我哋要為生命打呢個興奮嘅加強劑，讓到我哋可以重拾嗰份信仰嘅初心，嗰份驚喜要影響我哋一生，成為我哋一生福音實現天國嘅動力。所以正話第一個點就講見住開咩啊？開竅啊！開竅，透過呢個真理嘅認識，我哋去解讀信仰奧秘而心裏火熱。第二係見住開心。就係主打開我哋嘅心，重拾信仰嘅驚喜，並且讓呢份驚喜成為我哋一生嘅鞭策同埋動力。去到第三點，我哋繼續睇使徒行路加福音第24章。我哋去到革流巴同埋另外一個門徒嘅故事，第33節，佢哋即刻起身翻到耶路撒冷嗰度，睇到11個使徒同佢一齊嘅人仲聚集埋一齊，跟住就話。
主果然復活啦，已經顯現俾西門睇啦。於是兩個人就將路上面所遇到同埋擘餅嘅時候，耶穌點樣被佢哋認出嚟嘅時候，都講翻一次俾佢哋聽。你睇到嘛？革流巴係唔怕天黑喎，即刻行路2-3個鐘翻到耶路撒冷喎。你要記住當時冇街燈嘅喎，你要記住當時啲路唔係今日鋪好晒嘅瀝青路喎。你要記住當時係有賊嘅喎。但耶穌復活嘅喜訊就讓到呢兩個門徒即刻決定2-3個鐘衝翻去耶路撒冷，快啲話俾人聽。而翻到耶路撒冷大概幾多點啊？8-9-10點啦，大概唔知嘅嚇，大概嗰啲時間啦。當時門徒仲聚埋一齊喎，因為耶穌基督復活讓佢哋太震撼啊，瞓唔着啊，點信啊？跟住就不斷通頂去討論呢啲嘢，古代嘅通頂啦嚇。跟住36節，正講緊呢啲説話嘅時候，耶穌親自彈出嚟就講5個字：願你們平安。佢哋心裏頭係點啊？撞鬼咯，驚慌害怕。所以你正話唱嗰首聖詩係錯㗎。正話唱嗰首聖詩咧，低言願你們平安，使我加倍歡騰咧，係錯㗎。聖經話佢哋撞鬼咯，好驚啊！你會見到門徒同我哋一樣，都係見唔到，唔係好肯定，都唔係一定真嘅。其實面對大事，我哋都係咁噶，好小心、好仔細，聽唔同意見，但係每個意見都好似有衝突嘅喎，同我哋嘅理性又有啲衝突，於是將信將疑。你哋有冇睇新聞啊？近期有好多人咧養龍蝦，有冇聽過啊？機械人嚟嘅，咁咧因為咧我對錢咧毫無概念，所以咧我就養咗隻龍蝦，開個投資委員會。處理下我啲 MPF， 究竟美國好、中國好、歐洲好、日本好定邊個好？跟住每一次佢都俾個唔同答案我喎，激死我喎！跟住我決定一個都唔信。門徒就係咁啦。瑪利亞話佢活啫，嗰時歧視女性噶嘛，女人講噶。彼得、約翰啊，係咪㗎？你都冇見到革流巴翻嚟啦？革流巴你係咪流㗎？係咪？多馬更加唔使講，我未見過，我一定唔信噶啦。直到耶穌親自企喺佢哋當中，願你哋平安，佢都仲以為撞鬼。所以點樣呢？嗰個信呢，真係改變咗嗰門徒一生，由嗰個極度嘅沮喪到極度嘅驚喜嘅過程。嗰個革流巴嘅驚喜體驗，我哋翻到就係佢真係信啊！嗰一秒就讓到佢即刻去行動，即刻翻耶路撒冷。門徒真係見到耶穌之後，佢嗰份信亦都推動咗佢哋嘅行動。今日有乜嘢嘢讓到我哋可以即刻去行動呢？屋企漏水咯。火燭咯，火燭都唔一定行動啊！你睇翻上年新聞都係匿喺屋企嘅咋。所以我上兩個禮拜真係去旅行啦，出咗門口發現個書包留咗喺屋企，搭咗一個巴士站，即刻衝翻落車翻屋企攞。呢啲咪就係即刻會行動咯。最緊張嘅時候，或者話你好開心嘅時候，劉姑娘按立再講劉姑娘，佢上兩個禮拜考車，通過係咁發 WhatsApp， 係咁發呢個嘅 IG， 話我考車過咗啦。最興奮嘅時候即刻會做，或者你係死線鬥士，總之咧就係、好似我咁10點講到9點9，一定好努力準備啦嚇，可能係咁。呢啲先至會推動我哋嗰份即刻嗰份嘅力量，因為呢個世界。我哋梗係慢啲，慢慢諗下，慢慢考慮。但係慢慢考慮咧，又有另外一個情況喎，就會叫做議而咩啊？不決，跟住咧決而不行，就越討論越思考就越慢。所以我哋今日第3點就係要見主開動啊，學下革流巴嗰份勇氣，嗰份嘅行動。我哋有冇坐言起行？經歷咗呢個哇咁樣嘅經驗之後，有冇即刻去好努力同人分享呢？你會發現啱啱初信嗰啲人最熱心傳福音嘅喎。我哋信得越耐呢，慢慢嚟啦，主會有佢嘅工作嘅，係咪？
我哋為佢守望祈禱啦，慢咗好多嘅喎。我哋講百佳惠康有節啊，講得好快嘅喎，講耶穌講得好慢嘅喎。點解啊？第一，人哋唔想聽我講耶穌啦。第二，你講嘅耶穌啲人唔係一時三刻可以決定到信啦，係咪？但係你會發現，當時瑪利亞係急忙翻去揾門徒，跟住彼得同埋約翰係跑過去，格留巴亦都係衝翻去耶路撒冷。嗰種嘅急忙，嗰種嘅坐言起行，就係我哋今日理性教會一個建制教會最需要學習嘅。我哋咧要講規程、講規章、講層層級級嘅會議，小組啊上部組，部組啊上常務，常務啊上堂會，堂會啊上聯會，聯會啊上總會。跟住總會再上代表部，我哋經好多個層級。但係如果我哋日日發現呢啲咁樣嘅嘢，教會奮興嘅運動從來都唔係講呢啲層級。如果馬丁路德將佢嘅宗教改革一步一步、一步一步、一步上報俾教皇，撳熄咗啦，神咗喺上幾級係咪？如果約翰衛斯理同你講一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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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要入呢個牧區申請入去講道，佢都理得你3721，企喺佢阿爸墳頭度講，佢入去礦工度講，你啲牧師唔去嘅地方，我咪去咯。如果馬禮遜同你講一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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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差會叫佢唔好嚟中國添啊，你去非洲先啦，非洲成熟啲。所以嗰份嘅坐言起行，為咗你福音嗰份嘅火熱，有啲時候就係要突破好多嘅制度，呢啲就係歷代嘅福音奮興運動嘅例子。馬丁路德、約翰衛斯理、馬禮遜，呢啲人個個喺舊人眼中就係冇規矩、冇團隊精神、冇按部就班，甚至有勇無謀。但係一群經歷咗耶穌基督復活嘅使徒，成個使徒行傳嗰啲人都係咁樣喺度破格咁樣衝出去，而狹路相逢，邊個會贏啊？勇者勝啊！今日嘅福音工作就係我哋嘅戰場。我哋話如果我哋係基督精兵嘅話，就係狹路相逢，勇者勝。見主開，第一個係咩？竅。第二個見主開心，第三個見主開動。今日我講呢篇道初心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因為你哋4月5號冇發復活節快樂過嚟啊！咁咧就係希望喺即係我哋可以咧今日透過今日嘅分享，即係重新去重拾嗰份信仰嘅激情，重拾翻信仰嗰份激動。因為耶穌基督復活咁值得喜樂嘅信息，但係一條 WhatsApp 都冇啊！耶穌受苦，你享受緊假期；耶穌受苦嘅時候，你只係諗緊，唉，又一個假期啦嚇！所以咧，希望我哋真係可以去動起嚟。第一就係透過紮實嘅理解聖經，睇翻聖經對今日嘅啟迪，明白咗奧秘嗰份心裏頭嘅火熱。第二就係希望你真係見到主嗰一秒，重拾翻嗰秒嘅嗰份嘅哇，嗰份嘅激動。見主開心，最尾就希望你係能夠真係見到主嗰份開心，係能夠有勇氣即刻前行，哪怕身邊嘅人唔信你，哪怕身邊嘅人唔理你，仍然要分享呢個大喜嘅復活信息。見主開動。喺最後咧，我想同你咧用呢個嘅復活節傳統嘅禮儀口號啊！今日聖經第34節都有嘅。嗱，我哋念3次。第一次你聽我講啊，主果然復活啦！阿利路亞！好嗱，要有咁嘅情緒嚟讀㗎嚇，嚟啊！你一齊嚟，1、2、3，主果然復活啦！阿利路亞！第3次你同身邊嘅人講，主果然復活啦！阿利路亞！阿門。